談談情，自造浪漫，伴着白馬。吻過了帶上鑽戒，披起婚紗，想像很美。目標遠大才可往上爬。誰也想有個家，誰也想有個他，陪同看日和月懸掛。然而千尺磚瓦，累計一個天加一個偏差。如要逐見個家，還要擁抱個他，床前看海也可以看煙花。實況千變萬化，抱緊磚頭說分家。世事就係咁奇妙啊！偏偏就喺呢個時候，佢奶奶整唔見咗佢個女，而嗰個佢認為一直可以一生一世嘅人，就變成佢最恨嘅人。好掛住永明，我要搬返嚟住。我唔想見到你，即刻同我消失。個女我都有份㗎，你傷心時我都好傷心㗎。你屋企有成棚親戚，但我成日得永永一個，同埋我一見到就諗起你阿媽，係佢整到我唔見咗個女㗎。唔係你落禁制令，唔俾佢見永永，佢使咁做？我落禁制令，係因為你阿媽唔識教書。佢明知自己有病，佢仲偷偷帶阿永永出去玩。如果我永永有啲咩事嘅話，我要佢填命啊！講到底，永永都係追盈喜架車先至會出事，唔係你焗佢嗌盈喜做爹哋，佢會追呢架車。我要講幾多次你先明啊？我當初係因為你同千秋先咁做㗎。我知你就會講話呢啲係我貪錢嘅藉口，但你識我第一日就係咁貪錢㗎。我做所有嘢都係為咗你哋，都係為咗千秋。你哋點對我？你阿媽死唔見咗我個女啊！你賠翻個女俾我啊！我唔想再同你嗌交，我會癲㗎，真係會癲㗎！你明唔明啊？間屋係公司名，我有權住喺度。哎呀，呢位太太，唔該你同我睇下有冇見過呢個細路女，你睇清楚啲啊！我帶佢嚟呢度玩，佢喺呢度唔見咗啊！呢位先生，有冇見過呢個細路女啊？姚秀，冇。有冇見過我呢個孫女啊？佢嚟呢度玩咧，唔該你同我睇下嚇，唔該你啊。媽，醫生要你休息多啲，唔可以咁快出院㗎。你跟我返醫院啦，好唔好啊？我要揾阿永永啊！我哋已經報咗警㗎啦，你等差人做嘢啦。知啲警察冇用㗎，永永已經唔見咗成個月㗎啦。我一日揾唔到永永，我一日都唔會翻去。就算我翻到醫院，我都唔可能靜心休養㗎啦。我幫你睇，你上我架車休息下先，好冇？先生，有冇見過呢啲小朋友？喂，先生，有冇見過呢個小朋友啊？而家阿媽日日都喺公園嗰度排傳單，揾永永。佢啱啱先病好，我驚佢頂唔住。我哋個個都勸過佢，佢唔聽。而家係得你先勸得掂佢啫。你講咩話？我最緊要聽唔到啊！
我想你去見阿媽，話俾佢聽，Wing Wing 件事你已經唔嬲啦，等佢冇咁內疚，等佢可以安心休養。我講唔出。喂，嗰個講到尾都係你奶奶嚟嘅，大家一家人嚟嘅，你都唔想睇到佢有事㗎？你成日都話一家人，佢哋有當過係一家人咩？我個女唔見咗咁耐啊，你哋有冇人嚟關心下我啊？係因為你將成件事賴咗落阿媽度，大家唔想送上門俾你鬧啫。乜嘢叫我將成件事賴落你阿媽度啊？我個女係你阿媽整唔見㗎，呢個係事實。佢要補償，佢揾翻 Wing Wing，好應份啦。你唔好講到個女好似死咗咁啦，而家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係咪個女死咗先要向你阿媽問責啦？阿 Kim 其實就算阿媽死咗，阿 Wing Wing 都唔會突然間出翻嚟㗎。係咯，我知道你而家好擔心同好嬲啊。不過我哋係咪應該平心靜氣去解決件事咧？你使唔使咁誇張啊？而家只係叫你講句説話氹下個老人家啫，叫你割忽肉出嚟咩？你哋姓狼嘅就係咁㗎啦。一有啲咩事咧，就全家一齊夾埋恰我一個。好，你係唔見阿媽啦嘛？我哋呢度3個加埋阿媽4個股東一齊動議罷免你，由潮人代替你做 COO 個位。當日阿 Cat 去買燕窩山，我想趁呢個機會溝淡佢嘅股份。你話你唔會俾我咁樣做，你仲話你唔會俾人哋咁樣對我。咁而家咧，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我係第一日就擔心呢件事會發生，事實證明我冇諗錯。係你逼我咁做。你男人就係咁樣噶啦，你要做好爸爸、好老公、好仔、好兄弟、好老闆、好男人，你淨係唔想做仇人。你而家連承認自己反口嘅勇氣都冇。大佬啊，其實 COO 呢個位我自問都未夠資格做。我話你夠資格，你就夠資格。好 ，COO 呢個位我唔做啦。你又想玩咩啊？你娘家咁多人，我得一個人，邊夠你哋鬥啊？我而家唔玩啦，我嚟拆夥。你係咪真係咁憎阿媽咧？我係憎你啊！講咩做唔成夫妻可以做 partner？ Kimchi， 我同你哋講噶啦，Kimchi 受軟唔受硬噶嘛。咁算嚟算去，你點解會捨得千秋咧嚇？搞到一拍兩散大波嚇！啲女人就係咁，反轉豬肚咧講咩嘢？你哋根本就唔明 ，Kimchi 之前唔拆夥唔係為咗錢㗎，佢係以為同大佬有得掹啊。不過而家冇啦。我有個駐廠朋友話，佢哋已經揾到一個好似 Wing Wing 嘅細路女。阿 Sir， 我個女個細路女，你哋話佢淨係受咗啲皮外傷，點解搞咁耐嘅？我都係照醫生講咋。
對唔住。我真係想佢同我講句對唔住。點解佢咁嬲問禱告？個大媽撒 say sorry 係咩意思先？係好似啲官方口吻戥個賊婆覺得遺憾啊？定係佢為當年自己減 cherry 啊而 say sorry 先？作為一個男人，我覺得兩樣都有。咁個賊婆同大媽撒邊點啊？嗰時賊婆又話，無論大媽撒俾幾多錢佢都一定要落咗去嘅咩？世事就係咁奇妙啊！有好多嘢，就算你點算都未必算到。嗰個賊婆本身係諗住唔要個 BB 嘅，但係偏偏就喺呢個時候，佢奶奶整唔見咗佢個女。咁你諗下，一個女人喺咁嘅情形之下，仲點會唔要個 BB 啊？所以佢決定 keep 住個 BB。但係咁就令佢變相投向咗嗰個曾經傷害得佢最深嘅男人。一日最衰就係個賊公，男人之家講句 sorry 使死咩？好心就讓下個老婆啦。讓晒俾你好未啊？如果講一句 sorry 可以咩事都冇嘅，咁點解咁多人選擇唔講？兩家就成日嘈咯，去離婚咧，不如你哋兩個。啊，跟住嗰兩公婆點啊？掹唔掹得翻？唔使我講，你哋都估到啦。佢哋搞成咁，仲要一齊住，根本就係一場困獸鬥。梁生，你一陣間乜都唔使講，所有嘢由我講。顧小姐，一陣你咩都唔使講，所有嘢由我講得啦。就郎生與我當事人離婚後嘅財產分配，我個當事人提出第一個要求，就係要取得吳公道18號，即係佢現時住址嘅全部業權。黐線唔得，層樓係我帶你去睇嘅，仲有我決定買嘅。層樓嘅裝修係我諗嘅，買嗰陣時已經包埋㗎啦，關你鬼事。聽嗰陣吊燈係我特登飛去韓國買翻嚟嘅。花園啲瓷磚係我親手鋪嘅。咁你做快產器拎翻屋企一笨，咁你逐粒水晶拆出嚟做首飾一笨。戰爭一旦爆發，就會越嚟越激烈。事關賊公回復咗單身，就好似原本埋伏喺森林同埋原野嘅飛禽走獸一樣，即刻走出嚟捕獵㗎啦！各位親愛嘅女同事，希望大家唔好再攝呢啲 copy 喺自己嘅 file 嗰度，事關會影響到我太過集中唔到精神。呢條事業線係邊位嘅？好快啲出嚟認領翻啦噃！唔領我就過嚟對㗎啦。如果你唔係你咧，你都有啲機啊！我嚴重懷疑係你噃。係咩？好嘢，好嘢。哇！點解咁㗎？八婆背景知我同你4個。呢對賊公賊婆為咗將對方趕出自己嘅地盤，
可以話無所不用其極。死啊你！個招牌係我媽嘅。12至15年，千秋增長得最快，嗰陣時你仲坐緊監。嗰3年間係我幫你頂嘅。你講就係，證據咧？有證據，一早拉咗你嘅。我就識上啦。嗱，陣間跟住個收咧就咁聽。鄭文星，發生咩事啊？你係咪臨時演員嚟㗎？我係屋主嚟㗎，邊個係俾你喺度拍嘢㗎？呢間屋咧係羅生借俾我哋拍戲嘅，佢仲有啊，佢話點拍都得啊！羅朝而自從賊婆幫個大媽撒生咗個慈姑定之後，佢同賊公嘅關係就直頭步入寒冬，雪上加霜。淨係1年3日幫佢抵甲8日宴喎，你會唔會想恭喜你前妻貝小姐咁啊？我會祝個小朋友快高長大，健健康康。不過我強烈建議嚴喜先生咧同個仔仔做多次親子鑑定咯。貝小姐啊，你對今朝早羅生嘅祝福説話有啲咩回應啊？咁有啲人咧就好輕以己度人嘅。我之前喺千秋翻工嘅時候啊，成日都俾我見到啲兒童不宜嘅3級場面㗎，搞到我日日都提心吊膽。無論影印房啊、茶水間、男士女士，只要有門嘅地方咧，開之前都要諗一諗，費事成日洗眼啊嘛。你意思咧，即係話羅生會喺公司亂搞男女關係咯喎，係咪啊？咁當初千秋咁多人跟我走咧，都唔係冇原因嘅。做得開心咪點會走咧？係咪？你哋咁醒目，一定知咩事嘅。今日講住咁多先啊！唔該晒。唔該晒。羅生，你對你太太説話有啲咩回應啊？同我講下。我發誓，我冇喺公司亂搞男女關係，反而係個女人每隔一粒3樓都係要攞錢，搞到我好似叫雞咁樣。So dirty，right？根據從良生存法則，憑良心講道理呢啲伎倆已經被淘汰，禮橫節曲、嘩眾取寵先至係生存之道。我兩位嘢想發表啊！貝小姐，你過你前夫誹謗喎，怕唔怕佢喺庭上面講咁多嘢詆毀你啊？我一直都冇同大家講，當年郎前我坐監嗰時爭人成1000萬，廣州話俾黑社會搞，我點知佢係爛賭啊？我當時一個女人仔，帶住個女又睇住間公司，我應承過佢，等佢出嚟之前，我會將間公司搞得好好睇睇。點知佢出到嚟，佢一句多謝都冇。係啊，我坐監嗰陣時，佢係應承我搞好間公司。如果唔係，佢邊有咁大條道理去勾佬啊？你督到我啊！嚇？有沒有劈腿？咩啊？唔好意思，我唔係好聽得明喎。你劫富打妻的事你知道嗎？那醫生都這麼暴躁，沒得救啦。會勁知，你做咗人阿媽㗎啦。你話將來俾你個仔睇到你呢啲報道嘅話，佢會點樣睇你啊？自己諗下先啦。唉，為咗達至生態同埋心態嘅終極平衡，佢哋自然咁進化到已經唔係全心去講大話，而係真心相信自己講緊嘅係真相。唔該。我哋成日話呢個係弱肉強食嘅世界，但有時弱肉反而係最大嘅得益者。
就好似賊公嘅孖生細佬咁。喂，你邊間報館？我們聽不懂你在說什麼。仲扮嘢？你分明想影低我呢個千秋 COO 嘅醜態啦！大做文章我冇 table manner， 枉為會計界嘅翹楚啦！我們聽不懂。delete 咗喺上佢。什麼？什麼魔力國語假度 delete 咗佢？幹嘛搶我相機呀？誒，你證監會批咗個衰婆間公司上市嘅。預咗㗎啦。堅持拍到盈喜呢個大碼頭，而家四通八達，上市係遲早嘅事。嗰陣時千秋係咁樣，及時係咁樣，而家變咗咁樣喎，我條氣點順啊？大佬，做人咧唔可以太自大。你叫我唔好咁自大？喂，咁係喎，現實中係唔會有大衛打敗哥利亞㗎喎。你呢個有水準啊！咁好嘅橋都俾你諗到，果然係我媽生細路啊！我講嘢句句都咁有水準，佢指邊句咧？原來賊公諗到及時嘅抗衡方法，就係揾翻佢以前喺監獄入邊得罪過嘅嗰班黑勢力。不過轉頭又俾佢冧翻掂兩個大佬坐低一齊食大茶飯，無他嘅。根據叢林嘅法則，獅子王長恨哥冧咗，嗰兩隻老虎仔都想盡快上位，咁邊度有飯開，咁佢哋就邊度落腳噶啦。先生幾多位啊？到咗啦，到咗啦。喂，叫人哥，叫人哥啊！你之前為咗俾班黑勢力入主千秋，俾人打到 Rocky 咁，今次你俾人打到 Rocky 續集咁，就係想拉佢哋入千秋。你講得啱，大衛係打唔贏哥利亞，不過哥利亞咪打得贏哥利亞。呢個世界有財不如有勢，有勢不如有權。我之所以輸俾個癲婆，就係輸咗個勢。以後無論黑勢力或者白勢力，總之贏到個勢，咁啊掂。之後千秋就多咗好多社團中人改邪歸正，地產界就多咗班新力軍。所謂天下如此多招，引天下英雄共接招。及時收皮啦！收皮之後佢哋兩幫人馬每次見面都係打交，都係打交。最後搞到有議員促請政府修例，限制經紀嘅活動範圍。議案最後獲得通過，個議員後尾仲高票當選，可謂無啦啦益咗佢。點解你哋兩個一齊到㗎？唔係講好咗報小姐8點，羅生9點咩？乜盈喜有嚟咩？你送外賣啊？底褲都唔着。成身踢絲條又點啊？咪係爛仔一個。個超群真係麻煩。睇住我條裙啦！我理得你條裙啫。不如我幫你哋拎頭先啦。唔使，行啦。而好多時結局都會係糾纏不清，兩敗俱傷。喺你嘅角度，賊公賊婆就兩敗俱傷；喺佢哋嘅角度，可能大仇得報都唔知幾心涼啊！哎呀，老婆，估唔到你咁明白我感受啊！你或者你講得啱㗎，我咁諗可能真係我一廂情願。而事實上，我明白咁嘅兩敗俱傷唔係早過佢哋好多。哇！歡迎大家收聽國師駕到啊！今日我哋照樣咧請到國師徐意飛上嚟為咁多位聽眾咧解答一啲風水命理嘅問題㗎。嗱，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咯。不過咧喺接聽電話之前咧，我真係要恭喜一下國師啦！你嗰本啊來年運程啊，哇好好賣喎！哇幾度買斷市，而家一本難求添。冇催我啦，已經加印到第20版㗎啦。咁都係因為大家知道國師你準，所以先爭崩頭去買嘅啫。嗱，即係好似你之前咧預測啊，呢個西北方有國家會合久必分，英國啊脱咗歐啦。跟住啊，你仲預言埋啊歌王朱卑勤同埋影后靚爆鏡咧，最後會分手收場。結果又俾你講中埋。
冇講其他，就講我個仔 Sky 咁。佢諗住喺韓國贏咗個比賽仔，以為自己好掂，點知俾我批中啦！佢成年行衰運，果然一語成讖，成年都冇出過碟，就做埋啲2、3線嘅電影，啲5、6線嘅角色。烏乸去到尾啊，首主題曲唱完啦，都見唔到佢個名啊！哎呀，咁啊有冇轉機咧？轉機？佢去韓國要轉機就得，台灣再去日本，再轉去韓國啊！我轉嘢咁準，個人都揾我算嘅。咁近城隍廟都唔求分次好尖，你話佢係咪抵死？係咪？國師果然犀利嚇，有嗰句講嗰句，連自己個仔啊都唔會口下留情嘅。咁我相信咧，國師一定幫到更加多嘅聽眾朋友咧去解答佢哋嘅迷津㗎啦。咁啊，不如而家聽下電話先啦嚇，係咪曹太啊？係啊，國師你真係好準啊，準到冇人有啊！呢樣嘢我自己都算到㗎。你咪批你個仔行衰運嘅，頭先新聞話片場火燭。咁啱你個仔喺嗰度拍緊戲，好似話佢吸咗大量濃煙，仲燒傷咗添啊！你點解可以做得咁交關嘅？怪得知你啲書咁好賣啦。Karen， 天點啊？佢仲做緊手術啊！佢拍咩戲啊？做咩搞成咁㗎？我就係聽佢經理人講，今日電影公司租個專恰細路嗰個貨倉拍場火燭戲。咩話？你話佢喺邊度拍啊？哎呀，都話專恰細路咯。當時我聽到真係打過突，我即刻撲去揾膠紙咗同埋訂書機，想問清楚佢哋係咪佢哋搞我個仔。我鏟到去佢哋個竇，一睇我就知道唔使問，因為佢哋已經喺度慶緊功。都係你好諗頭，諗到借塊地俾電影公司嚟拍放火戲啊！最緊要咧，你做得乾淨利落。等啲人咧，以為拍嘢意外啊！而家嗰度燒到溶溶爛爛，啲村民想唔搬走都難啊！國師話專恰細路福地啊，同2位大佬嘅風水啊夾到痹啊，收到喎加山法咯！國師仲話火有嚟2位大佬啊，加緊火燒旺地啊，2位大佬將來實旺上加旺啊！小信，天點啊？阿天佢面部皮膚輕度燒傷，而且吸入大量濃煙，有可能造成聲帶永久性受損。我想睇佢。舅父啊，佢啱瞓咗啊，你可以入去睇佢嘅，不過最好就唔好嘈醒佢，俾佢休息下。況且就算佢醒返，佢都未必講到嘢住。阿天，有咩事啊？你聲帶受咗傷，暫時唔好講嘢住啊。不如你寫出嚟俾我睇好冇？舅父咧？佢頭先明明話入嚟睇你㗎，而家又唔見咗嘅。老豆，
你其實係咪好憎我啊？係咪因為我細個嗰陣成日笑你發明星夢，覺得你冇出息，所以你而家要咁對我，連我出事你都唔嚟探我？老豆，你幫我解藥啦！我決定返韓國讀書。從來我只係想個仔好，冇諗過最後竟然係害咗佢。當時我只係覺得我累咗佢，冇面見佢，所以驚到走咗去。但係佢就以為我係為咗報復佢當年睇唔起我，我要反對佢，甚至憎佢，憎到唔願見佢，俾個仔當仇人，我忍到。但係俾個仔以為我當佢係仇人，我接受唔到。OK 啊，就呢部啊。不過而家有啲嘢搞，聽日先去你車行辦埋啲手續。係嘅，羅生，多謝唔該。舅父，換部新車，我大佬冇講你聽咩？千秋就嚟上市啦，咁啊大佬佢有案底，咁啊唔方便啊嘛，咁啊交紙咗啊釘書機又唔可以出面嘅。遲啲千秋，我係 CEO 噶啦，咁咪換嗰部車，唔好失禮千秋咯。小心揸車啊，車毀人亡啊！彩，你講乜鬼嘢啫？我人定勝天，你唔好喺度咒我部車咯。上個月我接受電台訪問，佢哋叫我批下邵天嘅運程。當時我就同你而家一樣，覺得全世界所有嘢都走唔出我手指罅。我批佢今年橫衰運，點知話口未完就有人打你，話佢出咗意外。我真係好盡，結果真係如我所願，佢退出咗娛樂圈，翻咗去韓國繼續讀書。但係你話，就算全世界所有嘢都掌喺我手上邊，咁樣嘅結局，我真係值得開心。喂，咪講下走咗去先得㗎！明明講你個仔俾你累到毀容，你怎樣去韓國讀書就算啦？係咯，咁冇慘。小妹妹，做人父母預咗慘㗎啦。人哋話係你個仔慘啊！咩啫？我個仔翻韓國之後係堅持讀音樂㗎，佢阿媽啊叫我斷佢糧啊，我照供佢都算係咁啦，係嘛？咁都算你似班嘅人。聽到未啊？等你仲成日逼個女嫁有錢人。哈！你都打橫嚟講㗎喎，佢個仔點同我個女啊？我前妻唔聽我講，外甥唔聽我講，咁你老婆唔聽你講好正常啫。啊，事關如果當年有個高人同我講，喂，你唔好阻住個仔啊，我都睬戇居啦。是福不是禍，是禍躲不過。我唔係講命水啊，我講人性啫。你揾得我咁急，究竟咩事啫？我收到風，千秋準備上市，我想你要證監會否決呢一個申請。咩話？你要我喺澳門搭直升機翻嚟，就係幫你搞埋啲咁嘅嘢？你咁大聲，係咪想嚇親你個仔啊？人哋依足程序交足數㗎，就算證監主席都冇呢個權。Come on，唔好喺度耍官腔啦 ，BB 啊，你都覺得爹哋一定做得到㗎嗬？你以前話要賺錢，要幫你搞大及時，我冇所謂啊。
而家你為咗報復，要做埋啲損人不利己嘅嘢，你嘥自己精神唔緊要，你唔好嘥我時間。浪錢咗好過我就唔開心，我唔開心就影響我荷爾蒙，影響埋你個仔就唔好啦。因為我仔嘅媽，但係講到尾，你只係一個代母。佢戒奶，我就要接佢走。好彩香港仲有樣嘢好，爭撫養權嘅公司通常都係幫阿媽，唔係有錢就大晒。我幫埋你最後一次，但係你要阻止千秋上市就冇可能。我推薦你做3面主席。More， 我幫你收購埋龍媽。More。我已經頂咗油墨10日 N 更噶啦，而家仲要接埋 A 更，我咪得罪咗你啲乜嘢啊？點解你要編個咁嘅地獄監表俾我咧？你冇啊？咁點解你要咁對我啊？其實咧係邢生吩咐我咁做嘅。邢生？你哋食飯先。你做咩叫護士長監視我？你知道呢排有人約我，就叫護士長係咁編我頂夜更，搞到冇晒時間拍拖。你到底想點啊？好明顯啦，我怕你俾人追咗啊嘛。你上年講埋啲咁不負責任嘅説話之後，足足19個月啊，你咩都冇做過，而家又唔俾人追我，你咩意思啫？咩不負責任嘅説話？你明明話過，除咗我之外，冇女人喺你身邊過夜啊！你唔好扮唔記得喎。我真係講埋啲咁嘅嘢，咁都好，你仲記得我講過嘅嘢？我只係想你俾多啲時間我啫。俾時間你再玩我啊嘛！我咪同你講過咯，我做完手術之後，好想 settle down，好想組織一個家庭。但係之前，我好想搞清楚同其他女人嘅關係。我唔想結咗婚之後，我太太即刻話要離婚。我帶你入去見我太太，仲喺裏邊嘅啫。嚟，呢個就係我老婆啦。呢隻黑面琵鷺好倔嘅。又惡死，節都唔笑嘅，又唔俾人食煙，怪人又大力。鍾局長，政府打算將歷史悠久嘅馬龍白蘭道復康中心搬去塘福，係咪因為大型地產喺嗰區有大型發展項目，驚中心會影響日後樓價，所以幫佢托市啊？復康中心由市區搬到去郊區，對復康仔同埋家屬嚟講都好唔方便，有好多市民都覺得政府同埋發展商互相勾結喎。局長，你有咩回應啊？今次嘅搬遷純粹係以復康者嘅角度出發，塘福嗰邊環境清靜，而且令人心曠神怡。每個復康者嘅個人活動空間會比市區多咗8至10倍咁多，相信對佢哋嚟講會有好大嘅幫助。小姐咖啡啊！唔該。唔使。喂 ，Kimchi， 食啲嘢啊，食得翻嚟未啊？我都未搞掂阿媽同埋盈喜件事。咁唔通呢一世都搞唔掂啊？一世都唔翻香港啊？
我仲等緊你翻嚟幫我手㗎。咪玩啦！而家及時啊，都算係香港嘅龍頭大 A 啦，仲使咩我幫手啊？等我收購埋綠馬咧，就真係龍頭啦。你做咩唔出聲？你係咪諗住趕絕千秋啊？而家唔係我唔肯放過佢哋啊，係佢哋一直撩交打啊！我只不過係戥你哋可惜啫，尤其是我之前睇住你哋幾咁恩愛，幾咁……你都識講以前啦，以前已經過咗去啦，你仲講嚟做咩啫？盈軒有同我提過你啊，我聽佢語氣咧，佢已經識佢啖氣，你咪想認翻佢嘅咩？就算我想認翻盈喜，都幫唔到你啲咩嘅喎。點解連你都要咁樣睇我啊？你係咪覺得我都想利用你啊？算啦，而家講呢啲都冇意義啦。等我搞掂媽媽啲事，翻嚟香港再揾你啦。好啊，你幾時想翻嚟 call 我？談談情自做浪漫，伴着白馬，吻過了帶上鑽戒，披起婚紗，想像很美。目標遠大才可往上爬，平平凡共度患難，白日夢嗎？無浮華，全憑才華，亦是傻話。難道吵架是因我那夢想未開花？誰也想有個家，誰也想有個他，陪同看日和月懸掛。然而千尺磚瓦，累計一個天加一個偏差。如要續見個家，還要擁抱個他，床前看海也可以看煙花，實況千變萬化，抱緊磚。